飛鷹與小飛龍。獅子山上住咗一隻獅子魔王，一直作惡多端，搞到民不聊生。傳說中山中有一本大仙神功秘笈，只要練成神功，就可以消滅獅子魔王啦。喺彩虹村入邊有個平平無奇嘅少年，佢好中意鷹，仲幫自己起咗個綽號叫小飛鷹。有一日，佢喺士多遇上武功高強嘅小飛龍，佢哋惺惺相惜，決心要一齊去揾大仙神功嘅下落噃。我哋以後要同心合力，消滅壞人。好，希望終有一日，佢哋會幫居民斬妖除魔，拯救獅子山。小飛龍愛上小飛燕，兩個比翼雙飛，羨煞旁人。但係小飛燕嘅爸爸酒金剛係獅子魔王嘅手下，佢棒打鴛鴦，仲受魔王之命阻止佢哋去揾秘笈噃。小飛鷹同小飛龍闖出飛鷹在天，傲龍在地，伏鳥18掌，同酒金剛決一死戰。佢哋大戰咗3日3夜，一場腥風血雨嘅龍爭虎鬥就此展開。呢啲係我同四眼狗嘅私怨，你唔好插手。好，有咩要幫手，隨時揾我。小飛鷹使出一招天外飛鷹，四眼狗被打到遍體鱗傷。我唔敢啦！等我掟你隻四眼狗落海！呢度唔歡迎你啊，去死啊！深海龍王，小飛鷹，大仙神功要2人合作，你要放下前事，同四眼狗一齊對付獅子魔王。大仙神功在此，小飛鷹，我哋合作啦！